嘛？佢喺度街道開展佢嘅工作嘅話，你要向佢嘅上級投訴，咁你要打12345先得。佢有違法行為，如果你認為佢有違法行為，而家好明顯係違法行為啦，係咪？佢呢個唔係我哋做判斷。堵住門口呢啲行為，我問下呢個行為係咪你哋做判斷啊？佢人為有必要佢先咁做嘅話，我哋無權干涉，無權查問。所以佢呢個你簽個名。即係你去投訴嘅事。我哋可以喺度投訴，咁嘅意思係咪？係，呢個係我哋公安系統嘅嗰個投訴電話。可唔可以？呢個俾我哋㗎係咪？呢度俾我俾個回執，我係俾呢份俾你，即係我發咗俾你。就係咁意思。咁但係而家好明顯佢係咁樣做係違法㗎啦，好明顯啦係嘛？唔使問㗎啦噃。唔同嘅政府部門，佢係佢哋工作嗰時咧，我哋係干涉唔到嘅。你但係冇，因為我哋干涉唔到冇理由喎。你而家好明顯已經係違法啦。我哋按照《治安管理處罰法》同刑法，我哋係對相關條文嗰啲執法行為責任執法。佢政府工作人員其他人員執法嘅話咧，佢有違法行為嘅話，咁啊屬於行政訴訟。行政訴訟嘅話，你必須要提起訴訟，或者係你向。但係你可以阻止㗎嘛？如果政府工作人員違法，你都可以先阻止㗎嘛。你向政府監督部門你提出嚟，因為佢呢個行為。你應該俾個份我㗎係嘛？啊係俾佢。啊！我哋冇辦法同你做判斷，佢係咪違法？都唔需睇啦，你唔俾我出門口已經係違法啦，係嘛？唔係咁回事嘅。點唔係咁回事啊？幾位監督嗰啲都好多時會有呢啲行為啦。幾位監督都？幾位唔係查咩嘅咩？咁佢哋查嗰啲，佢都有呢種權力啦。我哋公安亦有呢種權力啦。限制人身自由並唔係話所有限制人身自由都係違法嘅。警號嗰啲有㗎。啊，咁啊。係。但係如果咁樣，我哋都到時都一樣要咩嘅喎？我只能夠打110嘅啫，我哋都冇辦法嘅喎。你打110，我只能夠同你講清楚就係咁回事啦，因為我哋嚟過已經核實個情況啦。你點打都係我哋派出所處理，最終咧我哋會同你將情況解釋清楚，就係咁啦。咁但係你打110係冇用嘅，就係咁同你講清楚啦。打110冇用嘅。冇用嘅，係啊，因為呢個唔係我哋管轄嘅，我啱同你講清楚啦。佢係政府嘅相關部門嚟進行開展工作。佢係咪執法啊，或者諸如此類，我哋亦冇辦法判斷，因為佢已經亮明嘅身份俾我哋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冇權干涉嘅。你冇權，即係唔可以趕走佢。咁佢哋咧係啊，佢哋嗰個對佢哋管轄嘅嗰個權限，佢哋呢個行為屬唔屬於違法？你哋要申訴嘅話，一個行政復議向法院可以提起。第二個咧可以打12345通過上級嘅政府部門去進行監督。咁佢上一級係咩啊？12345可以拘啊，諸如此類就可以對佢進行監督。就係咁。好嗎？